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！我哋依家喺廣州嘅海珠區，今日帶大家去食一間出品好正，但係好少人知道嘅餐廳啊！Go go go！我哋要食嘅呢就係呢間如意一品君臨亭，最近嘅地站呢係2號線東曉南站 D 出口，或者係10號線工業大道南站 C 出口。呢兩個地鐵站行過嚟都係800米嘅。嗱，咁呢間如意一品呢就比較少人識㗎。我見好似都冇人拍過嘅，所以就過嚟拍下咯。呢個呢，就係佢門口入咗嚟之後呢，係要搭 lift 上去㗎。佢呢喺5樓，佢呢係開早上11點半嘅，到下晝2點半。夜晚呢，就開下晝嘅5點鐘到夜晚10點鐘嘅。逢星期一呢，係會休店㗎喎，好識享受生活。我第一次見餐廳會有定休日。上到嚟5樓啦，首先會見到個關公喺門口，之後呢，就有人帶位啦。樓下呢有好大個停車場㗎，開車過嚟食飯都好方便㗎。之後呢，擰過嚟會見到佢嘅等候區啊，亦都係佢嘅前台啦。裝修係比較靚嘅，好多佈置啊，好精緻。呢個老闆呢，除咗有如意一品呢間店之外呢，佢仲有一個叫做如意嘅連鎖品牌㗎。如意呢就比較多人知，有好多間分店㗎。菜式呢就同如意一品差唔多，不過我覺得出品就如意一品好啲咯。呢個呢就大廳嘅環境啦，樓層都幾高下㗎，整咗幾眼吊燈喺度嘅，一大個電視屏幕，全部都係呢種圓台，坐起身都舒服㗎。行到嚟呢度係佢嘅花園啊，佈置咗小橋流水，有唔少人會揀坐花園度食飯㗎。環境好清幽啊，估唔到咧上咗樓之後都仲有咁樣嘅景色。水池入邊呢仲有養錦鯉添㗎，雖然就唔係好大條，但係都好有活力啊！呢個呢就係花園景啦，好似依家咁樣，陽光好又唔太過熱嘅話，坐花園真係一流，好舒服啊！種咗好多綠色植物㗎，但係冇蚊蟲，好安全啦，唔使防蚊。佢有好多房㗎，都可以睇到呢個花園景㗎。我哋睇下房係咩樣啊？首先一對大木門啊，鋪咗階磚，好有以前大屋嘅感覺啊！咁仲有茶几、有屏風，各種裝飾，睇上去都好骨子下㗎。坐好啦，咁啊睇睇菜單啦，一共呢係有3份菜單嘅。先睇呢一份紅色嘅，係炒菜嘅菜單啊，大概睇睇有啲咩菜式啊，因為同嗰本大菜單呢有少少重複㗎。有竹腸皇啦、分鴨啦、鵝掌翼啦，咁仲有啲呢係皇牌必食嘅，有焗松葉蟹啊、金沙雞啊、包片啊，仲有一個好過癮嘅燒鵝三米粥啊。價格嘅話呢份菜單我覺得係稍微貴少少㗎，佢標嘅最平都40幾蚊嘅菜式嚟㗎。咁睇完咗呢份菜單，我哋睇睇另外一份，都係呢份細嘅。呢個呢就係魚生菜單，標榜呢佢自己係順德魚生餐廳啊。但係呢份菜單呢係冇寫價格㗎，因為佢外邊就有個海鮮池，睇住海鮮池揀更加有激情啊！咁我哋睇完咗菜單再去睇海鮮池啊。呢本呢就係佢嘅大菜單啦。首先睇到個收費標準先，大廳茶位最平呢係6蚊雞一位嘅，飯呢就5蚊雞一碗，咁其他收費呢都有寫㗎啦。之後就睇菜式咯。首先呢係佢嘅魚生啊，真係有唔少啊，各種魚蝦蟹啊。之後呢就係菜式啦。咁最出名嘅呢係呢個一品白切雞啊，88蚊半隻嘅。咁仲有個如意鳳凰雞198蚊一隻。梗係唔知咁少招牌菜啦，仲有好多㗎。例如呢個至尊脆皮燒鵝啊，佢可以做一個燒鵝回4包168蚊一例嘅，就係4隻鮑魚加上燒鵝啊。花螺鮑魚炆鱔雞278蚊半隻。之後呢仲有好多嘅菜式㗎，豐儉由人啦，薑葱焗水魚268蚊一煲，嗰堆嘅炒菜呢個好靚啊，羊肚菌煎釀蝦膠128蚊一份啦，我哋應該會試一試嘅。有好多嘅海鮮菜式，有海鮮翅啊，所以確保到佢嘅新鮮啊。鹹蛋黃叉燒78蚊一份，係呢度嘅招牌菜。仲有個正宗手打墨魚餅68蚊一份，都係呢度嘅招牌菜，係咪真係豐儉由人呢？呢個呢就真係好少見啦，我肯定會試㗎。仲有好多個菜㗎，生菜包啊、浸時蔬啊、炒蟹啊、牛仔骨啊，呢個呢都正㗎。蝦醬栽菜花啊，48蚊一份啊，好受歡迎㗎。咁仲有啲雞中寶啊、炆海參啊、肉餅啊，有少量嘅辣菜啦，有少量嘅名貴菜式啊，花膠雲吞雞啊、扣鵝掌啊、扣鋼爆啊、雪花牛肉啊、鵝掌翼啊。有好多嘅湯類啊，咁湯類呢啲有啲好名貴嘅千聲嗰啲啊，呢啲雞煲翅啊，咁之後呢，仲有啲時蔬嘅，時蔬嘅話就30幾蚊到60幾蚊咯。之後就係主食啦，比較出名嘅呢係個三絲煎麵啊，48蚊一份嘅。
咁仲有佢嘅順德魚蓉羹啊，108蚊一例，都係比較受歡迎嘅。特別推薦嘅咧係呢度嘅惠東海膽炒飯啦，88蚊一例啊！睇個樣咧就非常之多嘅海膽啦。好，睇完咗啦，我哋去睇海鮮池啦。呢個咧係佢小花園，花園呢度咧就有佢嘅海鮮池啦。而嗰度咧就睇到佢嘅廚房啊，乾唔乾淨、衞唔衞生，可以咁樣望一望嘅。呢個小花園都好正喎，有好多嘅綠植啊，環境唔錯。咁睇睇今日嘅海鮮係咩價嘅先？生蠔18蚊一隻，咦？龍蝦328蚊一斤。佢菜單度咧有寫每樣海鮮可以揀嗰啲做法㗎啦。九節蝦148蚊一斤啊，白貝28蚊一斤。呢度主要咧係做順德菜嘅，最出名就係魚生㗎啦。不過咧我都係唔係太夠膽食魚生啊。咁除咗魚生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海鮮、好多餸嘅出品都好正㗎。咁兜完咗個花園仔就睇完咗海鮮啦，我哋就去落單啦。鹹蛋黃叉燒78蚊一份，份量都幾多下㗎，有成10幾片㗎。而且一上到嚟聞到好香嘅叉燒味道啊，賣相都係一流㗎，好靚啊！你睇下係將鹹蛋黃呢咁樣釀咗入個叉燒入邊㗎，係一道功夫菜嚟㗎。有冇人知道係點釀嘅呢？知道嘅可以留言話我知喎。每份叉燒之間呢，仲擺一片黃瓜嚟隔開㗎。最中意呢就試呢種要啲技術嘅菜式啦，起碼自己復刻出嚟呢都比較難嘅，出邊先食得到啊嘛。嗱，咁樣係將個鹹蛋黃釀咗入去嘅，而且每一片呢切得係呢個厚薄嘅咋，唔會太過大嚿㗎。試試味道啦。後邊嘅叉燒唔錯喎，再試多啖，我要食到個黃為止。揀嘅叉燒肥瘦適中，唔油膩啊，而且個叉燒汁嘅味道啱啱好，唔會太過甜嘅，仲有一種燒叉燒嘅香味喺度㗎。入邊鹹蛋黃咧沙沙地嘅質感同出邊嘅肉咧好有對比嘅，而且味道咧係真係鹹鹹地㗎，所以咧係一個鹹甜嘅對比啊，好正啊，好特別啊！嗱，入邊咧係咁樣嘅，真係唔肥膩，好好味啊！無論味道同口感都好有層次啊！而且咧我食落去啊，覺得佢個叉燒咧有少少果木香味㗎。食一嚿叉燒，食一片黃瓜。不過呢片黃瓜，我覺得食完之後會有少少腥咯。可能黃瓜嗰種味加埋叉燒之後，就會形成咗個腥味。反正覺得奇奇怪怪嘅。叉燒好食嘅，黃瓜我唔係好中意。燒鵝回4包168蚊一例，份量都幾大下㗎。咁咧就冇得揀下裝定上裝嘅，所以就隨機啦。鮑魚嘅話就大連包咯，俾咗4隻。下邊呢係有點火保暖嘅，所以都細緻做得唔錯。咁我哋就睇睇主角嘅燒鵝啦。首先佢皮呢係非常之硬嘅，係真係好硬。之後就睇睇佢嘅肉啦。呢個燒鵝有啲肥嘅感覺喎，白色嘅脂肪好似有啲多喎，肉反而唔係好多咯。而且呢，我發現啊，佢皮下邊呢仲有呢種黑色一條條嘅呢，其實就係掹唔乾淨嗰啲毛啊。呢個燒鵝揀嘅材料同埋做法好似都麻麻地啫喎，期待味道啦。硬脆皮有啲渣，脂肪嘅感覺非常之明顯。呢個燒鵝嘅調味咧都還可以，都幾香下嘅。粗粗地食一食嘅話就冇問題，但係要160幾蚊，我覺得性價比好似暫時覺得唔算好高咯，因為嗰個白色脂肪感覺真係太明顯啦，有種好肥膩嘅感覺啊。我申請要點一點佢嗰個酸梅醬啊，質感係呢種。點個酸梅醬之後呢就可以解膩，但係個味道會太過酸，又會冚晒佢燒鵝嘅味道喎，顯得無論點樣都係唔出彩。中間嗰部分咧就唔係好滿意啊，咁我哋睇睇呢個髀位部分會唔會好啲先？咁樣咯，切得唔係好靚啊，佢有啲鬆散嘅感覺啊。嗰種硬嘅皮咧會有少少渣㗎，希望呢個髀位會好啲啦。不過呢個燒鵝嘅份量咧係好大嘅，髀位咧就好好多，好明顯係食得到有鵝嘅鮮味嘅。其實佢調味咧係屬於比較淡嗰種啊。唔搶鵝嘅鮮味嘅，而且髀位嘅肉咧會更加多汁㗎。不過我都係唔係好中意佢做嘅呢種硬皮咯，食落去會有啲渣，而且呢度嘅皮咧係比較厚嘅，所以渣嘅感覺會更加明顯嘅。勝在份量夠晒大，同埋有4隻鮑魚坐鎮，4大隻鮑魚炆到入晒味㗎啦，顏色嘅話係好金黃嘅，比隻燒鵝仲要金黃啊！實際咧就唔知啦，試過先話你哋知。真係好大隻嚇，一共有4隻嘅。
食鮑魚。都餵得幾入味啊！係有燒鵝汁嘅味道喺入邊嘅啦。口感係嗰種好強勁嘅彈牙，好緊緻嘅啦。佢燙過嘅，外邊係會稍微硬脆少少㗎。佢鮑魚揀嘅材料咧唔差嘅，有鮮味，不過咧就炆到有少少硬咯，所以食到有啲韌嘅感覺啊！真係太緊實啦！呢隻鮑魚要好有牙力先咬得開啊！係非常之實淨啊！我係用緊力啦，但係佢真係唔彈啊，因為佢好硬。其實佢瘦嘅呢位咧係好食嘅，不過呢啲肥嘅位置咧就真係太過膩啦。所以大部分餐廳嘅做法咧都係剔咗呢啲肥膏㗎。其實唔係餐廳想揾利品，而係咁樣咧可以令到大部分人都覺得成分都係好食嘅。如果唔係真係太膩啦，酸梅醬都解唔到膩啊！好恐怖呢個肥位，太可怕。呢個咧就非常之典型嘅玻璃皮啊！大家睇睇嗱，好脆㗎，由頭到尾都係咁脆㗎，而且好硬淨添啊，唔會敲碎佢㗎。睇下大大嚿幾咁堅固啊！聽聲係咪好脆咧？但係其實感覺咧唔係嗰種酥脆㗎，你睇佢非常之硬脆㗎。就算你捲埋啊，咁樣夾完佢啊，再食落去都仲係咁嘅聲，都仲係脆㗎。呢啲就我哋平時講嘅盔甲嘅嗰種玻璃皮啦，同傳統嗰種蘇化嗰種皮咧唔一樣㗎。但係佢就對時間冇咩要求咯，由頭食到尾都係咁脆。羊肚菌、羊蝦膠原價咧100幾蚊，不過咧喺美團上邊咧係可以買單份嘅套餐嘅，只需要68蚊嘅咋，份量係好大好大嘅，俾你哋睇睇，咁大一條嘅羊肚菌啊！蝦膠咧就係將蝦打到起膠啊，要嘅咧係一個膠口嘅感覺啊。將蝦膠釀入羊肚菌度，聞到香味嘅，顏色係咁樣金黃色㗎，份量好大，好有擺盤，好靚，先收60幾蚊，拎起身咧就聞到羊肚菌嘅香味啦，期待。好有彈性。條味比預想嘅清新好多喎，好重嘅菌嘅香味喎，之後有蝦嘅鮮味，唔錯啊，幾好喎。同埋佢會食到有羊肚菌有種嗦嗦聲好爽脆嘅口感嘅，個味道有滲到落去，兩樣選材都唔錯。咁蝦膠咧係打出嚟嘅，一定要起膠。而平時食嗰啲蝦滑咧係可以粗一啲嘅，要有蝦嘅啲顆粒感㗎，兩種係唔同嘅嘢嚟㗎。好食啊！佢羊肚菌真係好香啊！先60幾蚊，呢個餸嘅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佢嘅羊肚菌咧係真係有羊肚菌嘅味道㗎，而且係爽嘅口感嘅。而佢嘅蝦膠咧係好彈牙，有蝦味㗎。調味方面咧，啱啱開始食咧就覺得係嗰種清淡宜人嘅，後邊食得多咧覺得都係稍為偏鹹咗少少。不過只要搭配一個主食食就會好好多㗎啦，而且咧佢總體嚟講咧係唔油膩嘅，食完之後係唔厭嘅。呢個餸係幾好味嘅，我覺得好抵食啊！真係擺盤真係好靚啊，中間仲用青菜揀開咗嘅。比嘅菜遠部分好爽脆啊！仲有啊，佢吸收咗羊肚菌嘅味道之後好香啊，唔單止有青菜味道，仲有菌嘅香味添啊，口感仲要好爽脆。先60幾蚊，呢個菜就真係有啲抵到爛嘅感覺，真係好大份啊，好誇張啊，性價比太高啦！記得喺美團上面買嘅。呢道餸真係全場性價比最高嘅餸啊！佢無論味道定係口感都好有層次啊！煎到咁樣兩面都係金黃色㗎，外邊有少少脆脆地，入邊係緊實嘅蝦膠啊！佢黑色咧唔係因為煎燶咗啊，而係羊肚菌本身咧就係黑色㗎啦。而且呢個羊肚菌嘅味道咧係好香嘅，口感亦都係好爽脆嘅，係菌嗰種爽脆㗎。洗得又乾淨喎，釀咗蝦膠入去之後咧，令到呢道餸嘅味道更加有層次，更加好味啊！惠東海膽炒飯88蚊，哇，非常之香啊！呢度啲菜式一上嚟啦，全部都具備咗色同埋香呢兩點嘅，好吸引啊！你睇到上面係擺咗木魚片㗎，所以因為個熱力問題咧，會咁樣一隻喐喐下嘅，好過癮嘅。金黃色嗰啲咧就係海膽啦，淺黃色嗰啲咧就雞蛋，仲有啲葱花。米嘅話咧，等我嚟睇睇，係呢種比較長嘅炒飯專用米，
咁啊難度低一啲，但係出嚟效果就好啲咯。不過可能會缺少咗個米香味。炸啖嚟試一試先，呢個飯一上嚟係最香係佢啊，真係非常之香。佢個木魚片啊香到不得了啊，同埋咧海膽炒飯，講真，廣東人超中意。我唔明佢有咩神奇嘅地方，可以喺度紅咗好多年噶啦。一去海邊咧，個個都話食咩飯啦，海膽炒飯啦。就算喺海邊咧，都要幾廿蚊一個㗎。咁仲要佢落咗咁多嘅海膽，非常之多嘅海膽。哇，真係好香啊！試味道啦。炒得好乾爽喎，因為咧係用合成米炒嘅，所以咧係粒粒分明㗎，非常之乾爽啊！咁佢揀嘅材料咧，除咗米之外，其他嗰啲都係唔錯㗎。蛋咧有好香濃嘅蛋香味啦，而且係炒成咗蛋絲嘅，口感係比較明顯㗎。海膽嘅話咧係咁樣一粒粒㗎，嗰個海膽絲味係好明顯㗎，仲放咗啲葱啊，同埋有啲洋葱絲喺入邊嘅。成個口感真係好有層次啊！咁佢唔單止有呢種普通嘅合成米嘅，佢仲放咗少少合成嗰種紫米嘅，令到成個餸嘅色彩咧係比較靚嘅。但係呢種米真係降低咗難度之後咧，係冇咩米香味嘅咯。佢炒飯嘅調味咧係比較清淡㗎，冇明顯嘅鹹味嘅，主要就靠佢自己食材本身嘅味道。好在佢放咗足夠多嘅海膽啊，所以有海膽嘅鮮味搭夠啊，都幾鮮下㗎。海膽就會有少少沙沙地嘅質感添㗎。我覺得呢份飯比喺海邊食嗰啲出色好多㗎啦。打卡活動係可以送甜品㗎，有糖水啦，有茶凍可以揀㗎。咁我哋咧就各要咗一個試一試啊！打卡活動免費贈送嘅甜品啊，各要咗一碗嘅。呢個咧就係桃膠燕麥沙啦。嗱，深色嘅呢咧就係桃膠啦。大家食過未咧？其實咧係一樣比較寒涼嘅食材嚟㗎。後生仔女咧可以食一食，年紀大嗰啲咧就唔建議食咯。咁樣一碗仔嘅。另外呢個咧就係紅豆烏龍茶凍啦，上面咧係大大粒嘅紅豆，睇上去就煲到起晒沙㗎啦，爆開晒。下邊咧就係茶凍啦，係一個凍嘅甜品嚟㗎。茶凍嘅質感咧係比較結實嘅，你睇下幾咁用力，唔係普普通通嘅果凍啊。嗱，咁樣嘅顏色嘅，好有茶嘅色水啊，半透明㗎，同紅豆一齊都幾靚啊，份量唔大。先試咗個茶凍先啦，有紅豆啊，我中意啊。我覺得咧，齋睇個茶凍同埋個紅豆咧，兩樣嘢係 O K 嘅，但係嗰個糖水真係太甜啦。嗱，佢茶凍咧係咁樣結得比較實淨噶啦，仲有好濃郁嘅烏龍味㗎。紅豆咧已經煲到起晒沙㗎啦，好好食㗎。所以就個糖水嗰部分啊，調味太過甜啦，真係好甜啊！而家成份甜品咧，真係甜到漏啊，頂佢唔順啊！齋睇個茶凍同埋紅豆，我覺得係中意嘅。其實效果應該唔差嘅，而且個樣咧係好靚嘅，咁樣晶瑩剔透嘅。但係可惜啊，佢用嘅糖水真係好甜啊！雖然打卡免費送嘅啫，但係都可以認真調一調個味道㗎。之後要試嘅咧就係呢個桃膠燕麥沙啦，講明沙，所以質感係比較濃嘅呢種咁樣嘅糊仔狀啊，金黃色嘅。試試味道啊！呢個糖水咧就比較少地方見。唔係出邊平時常規食嘅糖水咯。呢個沙咧食落去口感唔會太過結嘅，唔黐牙嘅，唔會好似糊仔嘅，都幾清爽下嘅。味道咧就冇啱先嘅紅豆茶凍咁甜啦，佢就比較健康嘅味道，好清淡嘅。不過佢嘅桃膠咧好似煮得太耐，口感係真係好軟㗎啦，一啲都唔爽㗎。桃膠咧睇樣好睇，但係真係年紀大嘅唔建議食咁多，太寒涼啦。佢只不過係桃樹嘅膠嚟㗎咋，流出嚟嗰啲果膠啊。按市價我哋批發啊嚇，幾廿蚊一斤㗎咋。至於呢個糊地嘅口感，其實都唔算好黐牙嘅。總體嚟講就不過不失嘅一個免費甜品咯。食飽飽就埋單啦。今餐咧係一共食咗416蚊嘢嘅，現場咧就俾咗298蚊，換咗一個政府消費券啊，200蚊減50。咁仲有一個咧係美團上面俾咗錢㗎啦，68蚊嘅羊肚菌羊蝦膠啊，所以今餐咧一共係實際消費咗366蚊㗎，都好飽啊！今次4個餸，4個都係大菜啊，份量非常巨型㗎。咁4個餸之中咧，最推薦嘅係佢嘅鹹蛋黃叉燒同埋佢嘅羊肚菌羊蝦膠啊。嗰個羊肚菌羊蝦膠咧份量大，擺盤靚，無論請客定自己食飯都好有儀式感啊！而且咧，佢揀嘅材料好正啊！羊肚菌係爽脆有羊頭嘅味道，蝦膠咧亦都夠晒彈牙，好鮮嘅蝦味啊！
至於佢嗰個鹹蛋黃叉燒，其他地方好少見㗎，佢仲要做得唔差，咁嚟到梗係要試啦。將個鹹甜味呢個碰撞咧融合得好好㗎，俾你嘅口感都係好多元化嘅。至於佢嗰個燒鵝啊，同埋佢嗰個炒飯咧，我覺得就比較普通嘅，特別係個燒鵝口感方面咧係比較肥膩少少㗎，而且佢係做嘅玻璃皮啊，無論邊一個點都唔係我特別中意嘅咯。至於個海膽炒飯，海膽味係足嘅，不過咧佢用嗰種係合成米，我真係唔係好中意呢種米咯，係冇咗米香味㗎，就覺得普普通通嘅水平咯。咁佢呢度咧，總體嚟講睇個價格好似偏貴咁樣啦。不過其實佢個出品咧係對住個價格，而且份量係巨大㗎。加上個環境咧係好光猛、好靚㗎，係屬於老廣非常之中意嘅環境啦。佢已經開咗9年㗎啦，好受附近街坊歡迎㗎。如果順路過，建議嚟試一試，出品唔錯㗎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朋友仔。仲有啊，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就下期見啦，拜拜。